Hello，大家好冇？今日咧會帶大家食一間最近好紅嘅食雞專門店㗎。Go！我哋依家咧就喺文明路，要食嘅店咧就呢間啦。銘少食雞專門店最近嘅地鐵站咧係6號線北京路站 B 出口，步行400米。咁佢咧係位於呢個寶星大廈嘅2樓嘅。入咗嚟之後向右轉，搭電梯上去2樓。一出 lift 門咧就係佢嘅名廚啦，真係雞檔。呢度咧喺度風乾緊啲烤雞，滴晒汁咁樣，好正啊！烤雞、白切雞，環境好大，裝修好精緻。不過而家咧係啱開飯市啫，所以仲係比較冷清嘅。呢間店咧就上個月先開業嘅啫，所以裝修係非常之新嘅。行嘅咧係新中式風，咁咪到處都佈置咗雞嘅裝飾啊！有包間，有大廳，有少量嘅窗邊位，咁我就去攞個窗邊位啦。坐低咧就嚟睇菜單啦。銘少咧係開中午嘅11點同埋下晝嘅5點鐘，中間咧係有休息時間嘅。大廳茶位咧就6蚊一位，房嘅茶位咧就8蚊一位，飯咧就6蚊一碗，飯盒咧就1蚊一個，咁有個上餐承諾嘅。落單之後29分鐘之內要上齊菜，話超市可以免費送我，菜品唔滿意亦都可以隨時退換。咁佢最出名咧係食雞，4大名雞，最出名咧係明火香茅燒雞，78蚊半隻，138蚊一隻。之後咧就滑捋捋白切雞，78蚊半隻，138蚊一隻。香噴噴煎炸雞78蚊一份，芝香流心雞98蚊一例，梗係要點個香茅燒雞啦，同埋呢個香噴噴煎炸雞，睇下係咪煎炸咁叫。之後咧就佢嘅9大簋啦，石橄欖麥冬燉老雞23蚊一位，手指橙脆皮黑叉燒59蚊一例。不過睇圖咧好唔黑叉燒喎，橙色嘅豆腐煲啦，個黃花魚啊，煲仔飯、雞雜、蓮藕丸，同埋一個寶寶雞甜品啦。咁我咧就想試下個薑葱煲仔飯啦，28蚊一煲，唔複雜，但係外邊咧好少呢類型嘅煲仔飯，仲寫明咗係7分葱3分薑喎。仲有呢個甜品啊，雪糕寶寶雞16蚊一隻，好得意啊！仲有乾冰嚟做裝飾嘅，好有儀式感啊！咁菜式咧就唔係好多，我哋睇埋另外一版，就只有呢張紙。數碼點單咧菜式都係一樣㗎，開胃前菜有3款，都係16蚊一份。燉湯咧就有2款，都話4小時燉湯，咁有一位19蚊，亦都有一頂嘅78蚊。小炒菜方面咧有好多嘅新式炒菜啦，盆栽脆塔沙律蝦68蚊一例，海苔肉鬆冰川茄43蚊一例，酥皮流心蛋39蚊一例，蛋黃堅果焗酥皮蝦68蚊一例，禾稈草炆鵝88蚊一例，薯條拼葱香骨58蚊一例，好多新奇菜式啊！主食咧就有3款，咁有個好有趣㗎。熟漿糊茶湯圓39蚊一例，另外咧就比較普通啦。肉醬醬陳村粉39蚊一例，雞皇煲仔飯48蚊一例。除咗呢啲菜式之外咧，就有6款嘅醬煲，同埋有啲蒸菜、炒時蔬、少量嘅甜品、少量嘅飲品酒類。咁睇好咗菜單，我哋就落單啦。有少量嘅窗邊位，窗邊咧睇嘅係文明路騎樓景，都幾靚嘅。隔離咧就係北京路啦。銘少食雞專門店咧，長期都會有套餐可以買㗎。咁我咧今次係用咗50蚊袋100嘅代金券嘅，所以咧就唔使食套餐，可以單點。佢呢度嘅茶咧就全部都係玫瑰花茶，聞一到玫瑰花香味㗎，唔錯。咁最近咧有好多明星都鋪過呢間店㗎啦。咁我嚟食咧，純粹因為佢開業優惠太大力度啦，唔食唔係人啦。我咧其實好多年前咧已經食過銘少㗎啦，佢咧係竹溪旗下嘅子品牌。咁係由而家嘅當家銘少創立嘅，好多年前啦。嗰陣時嘅出品咧，同埋個裝修風格咧，都同而家完全唔同㗎。咁今次再過嚟試一試，睇下個出品有冇更加好。最先上嚟嘅咧係卜卜脆明火香茅燒雞78蚊半隻，原隻上嚟嘅，仲有指環添喎。咁俾咗3種醬嘅，呢個咧係金桔醬，呢個咧係青咖喱醬，呢個咧係酸甜醬。原隻上嚟可以隨時叫佢哋幫手剪開㗎，好有儀式感啊！睇到個皮咧係非常之緊緻，有光澤。睇上去係好脆㗎，你睇仲有一個裂紋添啊！最下邊咧係鋪咗香茅嘅，上嚟聞得到個香味。睇夠咗就叫小姐姐過嚟幫手剪開佢啦。咁呢間店嘅服務態度咧，暫時見到係非常之好嘅，剪得好仔細喎。先剪翼，之後剪髀，哇！啲汁多到流晒。咁靚嘅雞咧，其實你唔怕熱，可以自己撕住嚟食㗎。哇！真係好脆啊，陣皮非常之脆。但我怕熱啊，所以我都係等阿小姐都幫我剪好啦。咁好嘅服務咧，係唔使收服務費嘅。剪完之後咧，就要努力擺一個好靚嘅造型出嚟嘅喎，果然好有儀式感。唔中意食雞 pat pat 嘅咧，就可以要求佢拎走啦。係咪好多汁咧？
呢全部係啱先流出嚟嘅汁嚟㗎。所以如果你唔怕熱嘅話咧，新鮮手撕住食仲靚啊！就係我好怕熱咯。雖然咧就配咗3種醬，但我決定先試一試個原味。除咗隻芥子先，由髀開始食。我先食咧就有呢個福利啦，雞髀蛋係亞膠丸啦。非常之脆，佢肉咧好嫩好多汁。呢份燒雞咧係鹹香口味嘅，皮夠脆，肉夠多汁，皮咧有少少嘅焦香味。入口嗰時係聞到好明顯嘅香茅味嘅。做嘅咧係玻璃皮，玻璃皮咧一般係用喺乳鴿身上比較多，好少會做成燒雞嘅。咁係點樣做玻璃皮嘅咧？首先要調個脆皮水啦，之後就塗勻隻雞啦，之後咧再拎去燒。步驟咧係差唔多，但係咧就要花一啲心思。做成呢種玻璃皮嘅好處咧就係皮脆嘅時間咧會長一啲，咁樣咧就可以解決燒雞好容易腍嘅問題啦。份量咧唔會話太過細，呢隻咧唔係雞仔嚟嘅。肉質咧就確實係多汁嘅，皮咧亦都係夠脆。咁話咧係由雞場跑到我張台度咧跑到12個鐘，但係呢個肉質咧多汁之餘咧，我覺得係唔夠緊實㗎，所以跑咗幾多日咧我就唔知啦，真係食唔出咯。第二份嚟啦，香噴噴紙炸雞，78蚊一份，因為係煲類嘅，真係紙炸咁叫喎。咁佢個名又冇改錯喎。呢份啫煲咧就做得比較乾身，攞蒜、芫茜、洋葱同埋葱嚟調味。一打開咧個味就好犀利啦，有鑊氣。上菜速度極快啊！想免費獲得菜品好難啊！咁我試咗個支炸雞先，因為啫煲菜所以好熱啊！睇下全部仲飆緊煙㗎。唔知炸雞啲肉咧就緊實好多啦，而且鑊氣夠啊！個皮咧係有少少脆嘅，有雞香味，夠嫩滑多汁。但係呢份嘅調味咧就重手咗少少，辣味咧比較明顯，到最後咧都覺得係有少少辣㗎。但係肉質方面咧係做得好好嘅，成煲咧係好乾爽，肉咧好多汁，好嫩嘅。但係因為唔係做燒嘅手法咧，所以浸皮咧顯得冇咁脆啊。第3份都嚟咯喎，手得薑葱煲仔飯28蚊一煲，一上嚟咧係值得飯嘅，即刻幫你落薑同埋葱，比例咧都可以調整嘅。默認咧就係7分葱3分薑，飯入邊咧本身就有啲油㗎啦，咁佢一路搞咧就一路聞得到薑葱嘅味道。唔貴簡單，但係出邊咧好少呢類型嘅煲仔飯咯，而且呢煲飯咧好大煲啊！搞掂咗，梗係即刻試啦，趁新鮮啦！攪拌均勻之後咧，就每一啖都食到薑葱啦，飯好香啊！成份飯咧雖然簡單，但係真係非常之香啊！可以好好體驗到薑葱嘅味道啊，而且搭配咗咁重口味嘅各種雞之後啊，唔搶風頭啊嘛，作為主食嘅話咧，確實好好嘅。支炸雞咧係越食越覺得辣，佢雖然放咗好少辣椒，但係呢啲辣椒咧係真係堅辣㗎。但份量係大嘅，呢度係1份嘅份量。試一試免費嘅味道係點樣？後生仔做沙飛人咧係中意搞呢啲活動㗎啦，唔單止有團購套餐打卡咧，亦都可以有飲品送啦。呢個咧係山楂汁嚟嘅，好解膩咯，個味唔算太有科技感嘅，都幾自然。作為免費嘅，我都唔可以太多要求啦。但係睇顏色真係好山楂色咯，非常之紫紅色㗎。試完咗好嘢，就係時候你試下雞胸肉啦。呢份咧就係雞胸肉啦，咁切咧就唔算切得好細，非常之多汁啊。咁雞胸肉咧就有少少皮下脂肪嘅，但係皮咧都係好脆好薄㗎。試下個味道會點樣？咁我咧就由最特別嘅青咖喱開始試啊，更加有東南亞風味啦。咁肉咧都係多汁嘅，皮咧確實都好脆。檸檬嘅清香味好突出，咁寫得出佢嘅咖喱咧係用香料磨出嚟嘅，仲有顆粒感，成個咧係好解膩㗎。同啱先嘅香茅味道咧係好唔同嘅，另一種嘅東南亞感覺。之後咧就試下個金桔醬啦，金桔醬咧就真係比較少見，外邊好少有啊，而且咧佢係連皮啦、有肉啦，仲有核喺度嘅。咁啊點完醬之後咧，咁係會有少少酸甜嘅味道嘅，而且會有口感㗎。咁個感覺咧同青咖喱咧係完全唔同，感覺好清新、好清香嘅。不過咧佢有少少皮，所以咧就會有少少澀味。咁我試一試個酸甜醬啦，呢個咧就比較常見啦。咁呢個醬咧就真係比較常見，口感咧亦都係比較普通嘅，就係醬咯。而且個酸甜味咧係比較強烈㗎，好搶風頭。
好，佢嘅雞肉咧雖然好多汁，但係始終係雞胸肉，味道咧係比較寡淡嘅。咁佢好有諗頭咁搭配咗咁多款醬啊，咁啊梗係要好好利用啦，冇咁單一啊，食落去咧味道係比較有層次㗎。咁我最中意食咧就係呢款金桔醬，個味道咧係非常之近似過年嗰種年桔嘅味道㗎，非常之清香又解膩喎。咁樣食落嚟咧，成份雞就顯得性價比比較高啦。雞髀好食，雞又好食，雞胸肉都唔差。雖然係食雞專門店，但係呢份主食咧都好出色啊！啲飯咧好有米香啊，而且好彈牙，好有口感。落咗少少雞油，薑咧又冇太過辣喎。食到最後睇一睇食雞專門店嘅飯做得點樣啦。正嘅呢個咧就佢飯焦啦，金黃色㗎，少少窿邊，焦香味十足啦，做得唔錯喎呢個煲仔飯。好簡單嘅搭配就係薑同埋葱，成份飯咧係唔會太過油膩，但係足夠起到焦㗎。呢個搭配同埋火候咧就掌控得好精準嘅。呢種焦咧，我就覺得比嗰啲黑色嘅焦咧好食好多。黑色嘅焦咧就會有嗰種燶嘅味道啊，呢種咧就唔會苦嘅，而且好脆。呢份雞咧確實比較適合燒雞嘅。做咗啫煲之後咧，肉咧係變得冇咁脆啦，而且個肥膩感咧係重咗㗎。啫煲擺凍咗之後咧，亦都冇咁好食。雪糕寶寶雞16蚊一隻，嚟到之後係幫佢加水㗎，變咗隻鮮雞啊，鮮氣飄飄嘅雞。但係佢本身嘅造型咧，其實好似白切雞嘅，有啲猥瑣咯，我覺得。挑團小雞，俾你睇睇個大細嚇。反正佢係雪糕嚟嘅，咁樣凍住又啱嘅。誒，仲有棵草嚟做裝飾嘅喎，又做得幾精美喎。咪應配咗兩隻匙羹，又真係幾符合呢個撐台腳嘅設定嘅。有冇食過呢種雞咧？呢隻白切雞咧，夠雞齡啊！你睇成身都起晒菠蘿釘㗎啦，好搞笑啊！而且做得好仔細啊，有冠有頸紋，最壯觀係個 pat pat，好大個 pat pat 啊！而且太硬咯，個個落唔到手啊！我就只能好殘忍咁樣由雞頭開始啦。嚟試個味先，好艱難。同雞冇關係，雲呢拿味。好純嘅雲呢拿味，冇咩科技感，就係太凍太硬啦，好難滗啦，硬如鋼鐵啊！呢個保溫效果太好啦。而家就俾阿小伙伴試下味道啦。小伙伴嘅直男評價咧就話佢味道咧偏甜咗少少，雖然好有儀式感，但係佢覺得冇乜點咯，就係一個雪糕，而且話冰感太重啦。咁我覺得咧，起碼佢好睇嘅，好適合約女朋友嚟試一次咯。至於第二次會唔會食，我就應該係唔會㗎啦。咁今餐食落嚟咧，我係用同一款雞做咗唔同嘅做法。呢款雞咧，佢就係做燒雞會更加出色嘅，好脆啊，好多汁啊，好食啊。個啫雞咧係好有鑊氣啊，但係個味咧就係調得太勁啦，嗰個辣度我受唔到咯。至於個煲仔飯咧，我覺得係好出色㗎。薑葱最簡單嘅搭配咧，就好考究呢個米嘅選材啦。佢揀嘅米咧夠彈牙，而且有米香啊，所以呢煲飯咧係好食㗎。作為主食嚟講咧，非常之滿意㗎。咁今餐嚟講咧，我總係滿意嘅，所以係會嚟試第二次㗎。因為我唔只有2張50袋100蚊券，呢個咁大嘅優惠，我梗係食盡佢啦。順便試多幾款菜啊嘛。2張50袋100嘅代金券，一共咧係100蚊，再補個尾數12蚊，今餐一共除咗112蚊嘅。呢個咧就今餐嘅帳單啦。你覺得抵唔抵食咧？開業優惠我覺得好抵食。Hello， 大家好冇？我哋第二次嚟食銘超食雞專門店啦，依然都係坐窗邊位睇住文明路嘅騎樓景啊！落完單啦，繼續嚟食雞。今次咧係食白切雞、黑叉燒、雞湯同埋雞飯啦。免費嘅手套啦，免費嘅紙巾啦，免費嘅山楂汁打卡活動送嘅。78蚊半隻嘅滑捋捋白切雞，白切雞咧就好標準巴醬雞。有裝飾嘅，仲配咗好多嘅薑同埋葱啊，真係非常之多。雞皮咧係金黃色嘅，而且全部都有氣菠蘿丁，夠雞齡啦。等我試下個味道。冇特別吩咐咧，都係唔留髀噶啦。咁我就睇咗佢雞髀點先啦。有少少血係白切雞嚟嘅，咁我咧係中意點薑蓉嗰派嘅，點多啲薑蓉。咁啊，而家試咗佢3款雞啦。白切雞嘅肉質咧係最紮實嘅，係非常之紮實，確實咧係走地雞嚟㗎。皮咧係有厚度嘅，而且係好脆啊，好有雞味，好香濃。薑蓉咧都係用雞油開嘅，所以食起身咧好香啊！搭配埋一齊咧係好食嘅。雖然呢間店咧就新開，但係出品咧係老牌子嘅出品咯，可能秉承咗竹溪咁多年嘅做雞經驗啦。呢塊咧就雞胸肉啦，冇乜皮下脂肪，依然都係點好多嘅薑蓉，我係薑蓉派嘅。其實雞胸肉嘅肉質咧係滑㗎，但係因為過於紮實啦，所以
因為適合年輕人嘅一隻白切雞。手指橙脆皮黑叉燒59蚊，呢個份量咧唔知點講好啦。呢個手指橙咧究竟係指橙啦，定係指佢大細手指咁大啊？係比較迷你嘅一款黑叉燒。咁下邊咧係有點蠟燭保暖嘅，細節方面咧係做得比較好嘅。叉燒上邊咧係放咗啲果粒嘅，可能係橙粒，食咗先知啦，真係。呢個搭配咧係比較新味，試下個味道究竟係咩勁滾。哇！呢份叉燒好食啊，睇上去一般般，食落去好好食㗎。佢用嘅咧係半肥瘦嘅叉燒，外邊個皮係非常極度之脆，脆得好明顯，入邊嘅油脂香爆出嚟。之後咧就係佢上面嘅果粒啦，係有爆漿效果嘅果粒啊，酸酸地嘅味道嘅，係咪橙我就唔係好確定，冇咩橙香味。佢連肥肉咧都好脆嘅，好好食啊！呢個搭配我好中意啊！功夫雞皇煲仔飯一煲咧48蚊嘅，服務員嚟到之後咧係主動幫你開蓋。哇係呢個好似肉餅啊！呢個最近食咗好多比較少見嘅煲仔飯，搭配咗葱同豉油，我佢就解開佢，等啲豉油可以滲落去。個煲仔夠晒熱，佢翻緊嗰陣時咧會有吱吱聲。我哋見到滿滿嘅肉量。飯咧同薑葱煲仔飯一樣，都係用嗰種靚嘅絲苗米。呢個煲仔飯嘅份量咧係比較大嘅喎。攞咗啲葱花繼續搞，全程殘疾人餐，有人幫我搞啊、開蓋啊、整呢整路，我就睇住食就係啦。咁就算完成咗啦。哦，完成個賣相係靚嘅。而家咧就係搞好咗㗎，搞好咗之後個樣咧，我覺得係更加有食慾嘅。可能有啲葱花搭配住咧，佢好多肉㗎喎，但唔知係咪因為有肉咧，睇上去個飯咧會覺得有少少濕咯，即係要試咗味道先知係咪非常之大煲飯啦。我覺得係3個人可以食得飽㗎，啲煲飯真係有啲大。等我試下個味道。今餐咧睇落去係唔好睇，但食落去咧每一款都有驚喜。呢款咧雞皇煲仔飯好大驚喜啊！佢嗰個咧原來係雞做嘅肉餅啊，好滑，非常之濃嘅雞味，真係非常之滑啊！而個飯咧睇上去係濕啊，原來唔係啊，因為嗰啲係雞油嚟㗎，所以食起身咧係非常之粒粒分明，而且好有雞味，好香啊！我覺得呢份飯咧比薑葱飯仲要好食啊，係非常之好食嗰種。貴係貴咗少少嘅，但係值得咯。而且喺出邊冇呢種煲仔飯食啊。而且咧，佢仲有一個視覺上嘅衝擊。開頭唔係嚟一大片肉，唔知發生咩事嘅。估唔到攪勻完之後咧，效果咁好嘅喎。佢豉油咧係調配過嘅，唔係真係鹹嗰種豉油，有少少甜味。成份飯咧係非常之粵菜感覺嘅，好食㗎。誘惑一下你哋，呢煲飯真係好食啊！強烈推薦。睇上去咧係好濕啊，其實咧都係雞油嚟嘅喎。啲飯咧係非常之乾爽㗎，粒粒分明，好彈牙，好有米香，加埋咗雞油味嘅加持之後咧，非常之香啊！雞肉餅加埋雞油嘅呢種煲仔飯，你有冇食過啊？嗱，雞香味十足，真係好食。石橄欖麥冬燉老雞23蚊一盅啊！睇下咩料？用料咧有雞肉同埋有豬肉喎。麥冬石橄欖，不過咧佢好似俾咗雞腳我喎，等我睇一睇隻雞係咪老嘅先，雞腳睇得出㗎。呢隻係咪老雞？大家自己諗啦。我試下個味道，非常之清爽，唔油㗎喎。咁而家成日打邊爐啊嘛，係要呢啲下火湯水嚟拯救我一下啦。就係調味方面咧，佢可以俾我自己落鹽就最好啦。我覺得係稍微鹹咗少少嘅，不過啖湯咧係好飲嘅，而且咧冇咩油，好乾爽。23蚊嘅定價咧就唔算貴，但係如果可以改良一下，由顧客自己落鹽咧就最好啦。因為有人中意食得鹹啲咧，可以落多啲；有啲人咧就中意減鹽，咁可以唔落噶嘛。我覺得佢唔落鹽咧，就已經夠晒味噶啦。如果呢點可以改良咗，就係最完美嘅狀態啦。呢啲咧就叫選材好啦，雞咧係冇咩皮下脂肪嘅，而且咧唔會太大隻。呢啲咁嘅雞咧肉真係夠紮實，咁啊真正嘅走地雞唔係飼料雞啦，唔使食就知㗎啦。免費送嘅，註冊會員就會送啦，我都唔記得咗佢啊。呢份咧係佛手瓜，係前菜，咁啊份量咧係唔細嘅。俾你睇下咩叫佛手瓜，你哋有冇食過啊？本身咧係好大隻綠色嘅嘢嚟嘅，切開咗而家條條一片片，等我試下個味道。非常之脆，本身咧係甜味，然之後咧有少少嘅辣味，確實好開胃嘅。
咁無論係餐前食同埋餐後食咧，我覺得都係可以，因為好解膩啊。不過咧係因為送嘢先食啫，要錢嘅話就唔使啦，冇咩特別，就係普通嘅佛手瓜咯。坐咗2次，我哋睇一睇呢個文明路夜景啦。夜晚嘅騎樓街咧係成條都會開燈㗎，好靚。想坐窗邊位嘅咧，就建議下晝嘅5點半之前嚟啊，肯定有窗邊位坐啦。食到差唔多，等我人手嚟起飯焦啦！哎呀，努力加油！我見小姐姐起得咁輕鬆，點解我咁艱難嘅？肯定因為我啲雞油，所以係比較實㗎。唉，追起咗啲啦，再努力啲。中意食飯焦嘅咧，唔好錯過呢度嘅煲仔飯啊！呢一塊咧就完美啦。雞油太多啦，中間部分黑咗，但係四周圍圈咧都係好靚嘅金黃色，我就中意食金黃色呢啲飯焦啦。有嗰種焦香味，但係又唔會苦啊嘛。努力鏟埋佢。細個嗰陣時咧就好中意食飯焦嘅，當佢薯片咁食。嗰個年代都仲未有品下，係咪好靚咧？金黃色嘅飯焦，我就唔客氣啦，留翻啲黑嘅俾小伙伴啦，因為淨得呢塊咁金黃啊嘛。咁呢個咧就真係後生仔嘅專屬啦，唔得嗰時就已經冇得享受㗎啦。而且呢種金黃色嘅飯焦咧，焦香味濃郁又唔會苦嘅，我嘅最愛啊！所以我係唔會讓俾小伙伴嘅。7點到8點之間又嚟啦，雞公欖同學。雞公欖。好有氣喎，真係調俾你嘅喎。Hello， 雞公欖。嗱，接咗啦，可唔可以再嚟啊？謝謝，耶！好事成真，犀利！小伙伴拍住 cam 都接咗2粒喎，娛樂效果滿滿啊！人人有份，永不落空，佢係遊全場嘅，無論係房定係廳，都係會行過去掟俾你啊！你只要伸出雙手，好好接住你福氣就得啦。好難得嘅一間新派店，好食好睇好玩，寫明係銘少品牌嘅喎，已經去核㗎啦。未試過嘅可以試一試，免費㗎嘛，點解唔試啫？係甘草味為主嘅，有少少甜。未食過涼果嘅話就可以試一試啦。雖然味道咧就同傳統嘅雞公欖已經冇咩關係啦。埋咗單啦，今餐咧一共消費咗232蚊嘅，咁200蚊咧係代金券，最後咧係自己俾20蚊嘅，仲有一隻免費嘅雞腿啊！非常之可愛啊！新店開業比較多活動啊嘛。咁一樣嘅雞種咧，唔同嘅做法。今次邊樣最好食咧，就有拗撬啦。小伙伴咧就覺得白切雞係最好食嘅，因為佢中意雞肉紮實啦。我咧係覺得佢隻雞都夠有雞味啦，雞皮又夠脆夠爽啦，而且冇咩皮下脂肪。做燒雞咧係會更加好食㗎，肉質夠嫩多汁啊，我中意食啊。咁既然有拗撬，咪大家按自己喜好嚟揀咯。反正白切雞同埋燒雞咧都係推薦嘅。其他菜式嘅話咧，首推係雞皇煲仔飯，真係好好食啊，而且外面好少見啊。咁佢係將雞肉咧堆成咗肉餅，同埋啲飯咧一齊做成煲仔飯嘅。一打開咧就聞到好濃郁嘅雞香味啊！就係份量有啲大咯，而且有雞油啊嘛，食起身咧係特別飽嘅。我兩個咧係食到扶牆嘅，建議點半隻雞加一份雞皇飯咧就已經足夠噶啦。另外要推薦嘅菜式咧就係個手指橙黑叉燒啦，好新穎嘅做法啊，夠晒脆，好香嘅叉燒味，而且咧有酸嘅果粒喎，食嘅瞬間咧就已經係解咗膩啦，係越食越香嘅。銘少咧係好難得嘅新店啦，新派嘅裝修，創意菜式做得好食嘅店啊！喺北京路咧，最近我食到咗唔少好食嘅店啊！如果想知道係咩店嘅話，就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俾朋友仔，我之後咧會同你逐一介紹㗎。今期視頻咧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